弊大力嘅，你又做到咁渣，又貪燒傷。嚟咧，人哋話啱啊！我睇見你就隔夜飯都嘔出嚟啦，而家你又好燒傷噃。咁啦，按個大家老友節講啊，你又發咗福，若果你係做文武生，又唔夠人哋燒傷，咁啊做網跟邊改下戲路都好嘅。係啊。你個死肥鬼，你又係學我肥得咁燒傷，邊個睺你啊？你個黑炭頭，人哋成親關你咩事啊？打完齋唔愛和尚啊，拉扯！李小姐，你搞錯啦，佢唔係大將軍，佢係燒傷劍客李百豪啊！啊？做得咁可憐啊！陳家，佢唔係手，係燒傷啫。肥得隻聲咁樣嘅。哎呀，我而家好肥咩？我而家好失禮你咩？都唔知肥得幾燒傷啊，仲話我肥。唉，冇錯，你肥得好燒傷，不過咧就有多少問題。嗱，講開又講啦，呢啲啊。喂，留波落嚟啦，喂！快兩隻波落嚟啊！喂，快掟翻隻波落嚟啦！快啲啊，喂！快啲掟晒個波落去俾人知啦！攞藥油嚟啊！攞藥油嚟！啊，又乜咁嘅？